上回講到我命由我不由天，同埋呢一個盡人事聽天命啊，咁樣。咁咧下回咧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既然講得呢一個我命由我不由天啊，咁點解會不由天呢？大家好啊，中南講你聽我講嘅時間啦。咁啊，上回咧又係講到即係呢個哪吒嘅呢一個精神啦，我命由我不由天啦。咁亦都拋磚引玉咧，引出咗另一句名句啦，就係盡人事聽天命。兩者之間咧，其實好多人會有疑問。咁點樣可以去達到一個平衡，或者我點樣去真係運用呢一樣嘢啦？聽落去咧就好虛嘅，其實我哋點樣去將呢一啲嘢去運用落去咧？即係如果當然你齋咁聽話呢個我命由我不由天啦，咁好似打雞血咁樣，咁但係你不能夠就好似盲頭烏蠅咁樣就橫衝直撞。咁我哋點樣將呢樣嘢化為我哋可以用到嘅嘢咧？咁樣 OK， 我哋首先講講咧，我上集咧提到一樣嘢咧，就係哪吒講嘅話，我命由不由天。咁點解會有呢個精神咧？咁除咗我哋頭先講嘅盡人事，我哋會聽天命之外咧，就係你要知道一樣嘢，天命其實係好長噶，等於你嘅命亦都係好長噶，係咪啊？咁如果當我哋盡人事聽天命嘅時候，個天命未必會企喺我哋度，或者我哋會失敗，我哋會出現咗乜啲嘅問題咁樣。但係原來我哋留意到我命由我不由天嘅呢句說話裏面咧，其實講緊個天命咧，其實咧係單止1到2次嘅失敗。因為講失敗乃成功之母，係嘛？咁變咗就係我命由我不由天。我跟住就會去到盡人事聽天命，但係天命對我不好，但係失敗乃成功之母。咁變咗，我又要翻去我命由我不由天，重新開始。正所以為即係話，人生就係好得意，人生其實係一個旅途，你唔知你幾時死。你永遠都要面對住天命，天命或許每一日都打擊你，但係你只要每一日都付出，或許有一日個天命就係咁啱俾咗你，俾你啦，見你咁勤力，今次俾你啦，咁樣咁你搞掂咗噶咯，係嘛？咁所以其實一樣嘢就係，其實我哋所講嘅外部因素對我哋付出嘅影響，其實有時係負面，亦都有時會係正面。咁今次負面唔代表一世都係負面，或者今次正面，或者今次負面，或者下次正面，或者下次負面。所以我哋永遠都係會係一個不斷咁樣循環，即係話我今次成功咗啦，唔代表我以後都成功嘅喎。我今次成功咗，我哋亦都見到好多人啦，以前飛黃騰達，咁跟住就咁兜咁啊，後面一子錯滿盤皆落索咁啊。咁亦都有人就係就係好即係中年都兜踎嘅，咁晚年就飛黃騰達，咁亦都好多例子咁樣。咁我哋點樣去運用呢啲概念喺我哋嘅日常生活上面，令到我哋更加好咧，更加去堅定咧？咁如果我哋講盡人事聽天命裏面嚟講咧，首先我哋會知道一樣嘢，我哋要盡人事，係嘛？我哋要聽天命。咁亦都上一集講過啦，天命其實你未必控制到嘅，你控制唔到嘅。咁唯獨咧就係盡人事。咁我哋點樣將我哋嘅盡人事呢樣嘢咧，將令到對我哋個天命對我哋嘅影響咧，去感到係更加低嘅。咁第一件事咧就係你一定要明確地確定你自己嘅目標係做一啲乜嘢。
有好多人係冇目標嘅。其實我盡人事啦，咁但係盡人事，你盡緊啲乜嘢人事咧？你唔知啊！你做咗唔知啲乜嘢，古靈精怪一堆唔知乜嘢出嚟咁樣，咁個天命就好容易打巢你，因為你其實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，你做咗一堆千瘡百孔嘅嘢，只要稍一有任何嘅天命就會打巢你。你應對唔到外部嘅因素，如果你係好有明確嘅目標嘅，你集中咗自己嘅精神，集中咗自己嘅資源去做某一樣嘢，你亦都會考慮到外部因素對你呢一樣嘢嘅影響之後，你會嘗試去做一啲規避嘅功夫，而你集中咗個火力同集中個資源做出嚟嗰件嘢咧，或者做出嚟嗰個盡咗嗰個人事咧，其實佢抵受呢一個外部因素或者天命嘅因素咧嘅能力咧，係相對上比你散漫嘅目標係為高好多嘅。咁呢個係第一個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你要做一啲 planning 啦，喺一啲時間性上面、一啲關節點上面，你一定會攞到一啲成績。咁因為咧，如果你唔係逐站去攞嘅話咧，其實天命咧就大部分都會打殘你嘅。即係譬如我定一個好高嘅目標，我想做億萬富翁咁樣，咁唔使諗啦，天命就好快就打殘你噶啦，即係唔使幾耐就打殘你，因為其實你根本呢個目標對你嚟講太遠，咁你可能要分好多個階層、好多個段落先做10萬富翁好唔好？10萬富翁，好似易啲喎，咁你已經做到噶啦喎，咁跟住去到100萬富翁、1000萬富翁、億萬富翁，咁樣慢慢上咧，咁你個失敗嘅機率或者失敗嗰個情況咧，就相對上就會減低少少。咁同埋咧就係一樣嘢咧，就係你一定要保持你個盡人事個靈活性。呢樣嘢係相對上我認為係比較緊要嘅，因為你要適時去調整你嘅戰略。咁我哋所講啦，我哋盡咗人事，我哋聽我哋嘅天命，但天命隨時好似個浪咁冚埋嚟，一冚埋嚟你就要變，你要改變，你要變陣。你未輸晒嘅，但係你要改變自己，你轉一轉，避一避，避開咗個浪或者避側身避少少唔好傷害咁大，咁你繼續向前行。咁呢樣嘢我哋所講嘅大家即係以前好多人所講嘅 backup plan plan B 咁亦都係類似呢一類嘅我哋所謂靈活性應變計劃呢啲咁嘅嘢啦。咁最後一樣嘢咧就係接受失敗。頭先所講咗咁耐啦，我哋喺個實用性裏面咧，亦都會知道一樣嘢，其實原來真係會失敗。一個天命打埋嚟嘅時候，你無論你盡咗幾多個人事都好，你有幾多 backup plan 都好，你有幾目標嘅明確都好，個天要你失敗嘅時候，你就冇得成功。但係你亦都要知道一樣嘢，你未死嘅。今日唔係你嘅最後一日，你仲有機會。你要保持一個心態，就係我接受呢一個失敗。失敗係成功之母啊嘛，係咪啊？你又翻到去頭嗰度，重申一次我命由我不由天，重申一次盡人事聽天命。呢個本身就係一個人生。就算 whatever 今次你盡人事聽天命，結果個天命好靚仔俾到你個機緣，俾到你你成功咗啦。可能你嘅目標就係我要開一間公司咁樣，我要坐到個總經理位我要賺到100萬。結果你真係賺到，結果你真係做到，咁係咪代表個天命完咗啦？好嘢咯，退休咯，咁咧入棺材咯？唔係啊嘛，係代表原來無論你接受失敗或者你接受成功都好，其實都係下一個我命由我不由天嘅開始。不管你願唔願意，其實原來我成功咗咯，其實仲要我接受我命由我不由天啊？唔好啩，大佬，我已經戰勝咗咯。呢個世界冇咁樣嘅，
原來下一鋪又開始噶啦，下一鋪嘅我命由我不由天又開始。你只要稍一不慎，個天命又冚埋嚟，你又冧到。但係呢個正正就係我哋嘅人生，亦都係人生最吸引嘅地方。咁希望咧，今集咧亦都幫到大家啦。希望大家謹記呢幾句說話：我命由我不由天，同埋盡人事，你要聽天命，一定要好好努力。咁多謝各位啊，拜拜。